我哋再次嚟到一年一度再次嚟到呢個地方，咁就因為未開始，我哋早咗嚟搭 Uber 過嚟就會睇下乜嘢。好似有時，因為今日個天色唔係咁好啊，黃雨啊，咁咧都 OK 喎，有 Laspa 啦，有串燒啦。咁就都好吸引哇！鴨肝，OK。咁又係我哋嗰啲甜品嘅一 part 啦，有啲雪芭、cake，有啲水果。有自家製可麗餅，我一定會必食㗎啦，一陣間。有葡式撻，呢個有咩？木耳糖水。我哋幫佢攞啊，係啊。攞個出嚟。咁樣 OK。咁個景色一樣嘅，係啦。好，就咁。